against the wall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嚟到行程第4日，我哋先去打車去被評為國家3A 級旅遊景區鳳間水鄉。我哋會坐喺溪河旁邊食順德小食，然後揾咗一間好有嶺南特色裝修嘅咖啡店，一邊觀賞水鄉周邊嘅景色，一面食蛋糕，真係好超。一轉眼就到夜晚，我哋會去一條充滿市井氣息嘅百年老街金榜上街食下小食。事不宜遲，我哋我哋而家身處喺酒店隔離嘅一間酒樓，諗住去飲茶。聽日先至食酒店嘅自助餐，咁我哋而家就多啲上2樓。咁而家唔知係咪早，因為呢度始終位置咧就唔係話咁多人咁繁榮嘅。起初我仲以為因為呢度隔涉，所以冇乜人嚟食，但係原來一點到餐主就知道咩事。原來啲點心師傅應該係返晒鄉下，朝頭早咧係冇人整點心，所以咧係冇點心食，所以唔怪得知咁少人。咁我哋唯有點一啲又未至於係小菜嘅食物咧，係咧，近乎點心類嘅嘢。咁唔使嗌佢原來係有點心嘅，不過咧就要自行去嗰一度攞啦。選擇都唔少嘅。咁我哋嗌咗牛肉球啦、馬拉糕啦、蝦餃，好富貴嘅鮑魚燒賣，有鳳爪啦。如果唔夠嘅，再出去攞一筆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嘢先啦，我唔拍咁多啦，慢慢享受。轉頭再見。鳳間水鄉位於順德杏壇鎮，係嶺南地區保存得最完好嘅古典水鄉之一，被評為中國歷史文化村國家3A 旅遊級景區。始建於西漢，南宋後因中原移居遷入，逐漸興盛。明清時期成為繁榮商貿集鎮，至今保留濃厚嘅嶺南水鄉文化、宗族傳統。水鄉等於一個小社區，裏邊有宗祠、廟宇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小商店及餐廳，有啲似香港嘅大澳。因為水鄉嘅面積都幾大，所以我哋都只係選擇行一啲主要景點路線。如果真係要認真行嘅話，我相信1日先可以行得晒。Hello， 我哋又翻嚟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鳳間水鄉。咁呢個鳳間水鄉咧係一個條村嚟嘅。咁呢條村裏邊咧有個條溪澗啊、河澗咁樣咧，咁就叫做水鄉啦，咁樣啦。應該都係咁嘅。咁我哋先去呢個金澳橋嗰度先，因為我已經寫咗我哋點樣嘅路線去邊度行噶啦。咁而家咧，其實呢一度咧就好多人嘅，因為始終係假期咧，人咧又真係好多。咁咧，你哋咧都可以咧就搭呢一啲船嘅。如果你哋捨得嘅話咧，就可以搭呢啲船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周邊就好多唔同嘅小商店啊、士多仔啊咁樣嘅。咁嗰啲士多都係賣啲非常日用品啦，係供給呢一條村。
金澳橋建於清朝康熙年間，約1700年，由馮間村劉氏兄弟所捐贈。傳說話因為康熙大帝御賜金澳石刻而得名，寓意係獨佔澳頭，寄託科舉高中嘅願望。另外一個說法係因為橋身雕刻金澳紋飾或外形似鰲魚、龍頭魚身嘅神獸而得名，象徵鎮水祈福。呢度咧個溪旁啊，唔係 sorry， 應該點咧？總之係啊，溪澗有河流啊咁樣。咁呢度咧隔離咧有間食小食嘅，有芝麻糊啊，有都好似有雙皮奶啊，其餘嗰啲炸魚餅都有嘅，都好多人幫襯啦。可能呢個 feel 係幾唔錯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揾咗呢一間嚟食小食啦。咁我就要芝麻糊啊，同埋一啲好似炸魚餅嗰啲咁嘅嘢啦。咁食少少，因為都幾有風味嘅呢一度。咁啊，呢個杏仁糊啦，好彩有凍嘅，因為芝麻糊冇凍啊，我一定要飲凍。跟住老婆好中意食嘅牛雜啦，係咪要辣椒醬、辣椒油嗰啲啊？好啊，冰凍嘅杏仁糊。我幫你裝下。佢唔係好甜嘅，但係感覺上咧，佢好似打咗芡，因為個質感咧只係落咗芡嘅。係啊，嗰類嘢，不過算啦。佢唔係雲吞皮，佢有餡嘅，有好少餡咯。不過喺呢度食嘅，即係我覺得係食風味嘅啫，你唔好話哇一定好好食啊！因為呢個不太可能咯，我成日覺得。只能夠喺度坐住呢啲台仔啊凳咁樣，對住呢個小橋流水咁樣，咁係好難得嘅。你睇幾啲好生意呢間嘢。老婆見到有煙花，諗住再買啲煙花玩啦吓。呢個會唔會飛起㗎？問下佢咧。上網睇下採菊羽毛係點樣。請問呢一隻咧會唔會飛上天㗎？我都唔係好清楚，我要問下個老闆嚟。唔緊要，我哋翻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啱啱我喺上網嗰度咧就睇過啱啱嗰盒嘢咧，究竟會唔會飛上天嘅？咁結果係唔會，喺個地下嗰度係咁轉，佢嘅轉嘅程度咧係不規則轉，係咪好似喺尖廳上嘅螞蟻咁係咁轉？你係預計唔到嘅。阿老婆話會邪唔賣啦，咁樣啦，咁又冇得買噶啦就。咁前邊有個叫做馮間歷史文化街，有啲咩歷史文化嘢睇先？哇，有槍啊！呢啲都係歷史文化，動刀槍嘅。又係好多店鋪喎呢度。有啲好特產啊、藥材啊，有鯪魚乾啊、順德特產。傳統雞仔餅我呢度有。係啦，有少少似大澳 feel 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有菜乾啊，喺呢度咧，呢間就買啲紀念品嘅。
誒，係咪頭先嗰啲遮嚟㗎？我哋入去睇下啦。馮間村史館。呢度仲熱鬧，呢度似大澳啊、西貢啊，都不足為奇嘅。呢條就係口水橋，係水口橋。翻返句，哎呀，老婆買到咧，介紹下你嗰啲咩嚟㗎？仙女棒。仙女棒。即係會咁樣。喺度撩啊！同奇異博士都係咁樣，都係咁樣嘅撩啊！哇，都好多支喎。8蚊就抵啦。係啊，呢度買抵喎。翻我哋有煙火表演。係啊，香港係冇可能玩得到嘅。就係呢一度咧，就過年咧就隨時都可以玩到，正。哎呀，無端白事，擰向後邊，我見唔見我老婆？我又鬼死咁緊張。係咩嚟嘅？哦，紅色噴泉。好啊。我買咗呢個先。好，咁要講翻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就頭先話飲嘢嘅地方，就應該係呢間㗎啦。就係呢間下回咖啡。咁我哋嚟到呢間咖啡店啦，咁就想坐嘅位置咧就坐唔到㗎啦，咁就褪後一步啊，唯有因為有啲人咧佢係齋坐，係咁又冇幫襯咁樣，我覺得咁樣唔係幾好咯，講真係。咁你又唔知坐幾耐咁樣，霸咗個頭等位置，我覺得麻麻。我未見過一杯嘢飲可以唔滿到咁。浮力有浮力嘅柚子蜜，而我嗰杯朱古力薄荷已經嚟咗啦，我哋仲嗌咗件蛋糕添啊，喺度超下。而最後一樣我哋久等咗好耐嘅蛋糕，終於都到啦！等埋我老婆出嚟可以品嚐，係有3塊咁多嘅。哦，原來別有洞天㗎喎！唔知啊，我唔知有順德呢2個字嘅。哦，幾好喎！試下個蛋糕先。芝士檸檬蛋糕。個順德我都唔夠膽炒喎，不過點都好。一個位啫喎，我哋終於霸到正位啦！你睇下，好難得，呢個頭等位置嚟嘅，係咪？我頭先望到，原來話我成條粉皮走。呢個頭等嚟嘅，你睇咁河啊，大佬！好啦，我哋慢慢享用啦，好啦。
你記唔記得點揸機嘅？好。請老婆。唔該個背囊啊嘛。我幫你拎。我唔玩啊，不如玩你走。我嚟啊！我呢度已經唔得啦，原來。我呢度已經卡住咗啦，仲好講。呢個面上得。呢個得。等一陣先，我硬唔順。喂，你係快啊你嚇？好，飛吧。我得喎。係咪？我冇可能我個仔小朋友啊，呢個要。好啊。多謝。哎呀，喂。獲得完美身材你冇喎，你該減肥啲。哇！你睇下今日幾多遊客係咁搭呢啲船喎，佢哋用手撐嘅啫喎，係啊，真係好好賺㗎，15蚊一隻船咯，幾好啊！阿伯都唔理我 ，say hi 佢都唔理我。我咩成日都見我第一次見咗同佢，我同佢第一次見咗，我第一次嚟呢度嘅啫，都值得嚟呢度，係值得嚟呢度，我覺得幾好，個感覺幾好嘅。條村其實真係好大，我哋都未，其實都未行晒嘅依家度，即係主要去。圍住呢條水道咁兜一個圈咁樣，已經搞到幾點啊？漏咗3個鐘啊！淨係咁樣行咁樣坐下食下嘢，兜一個圈已經係3個鐘啊！如果真係認真，因為佢仲有好多 point 嘅，我都費事咁樣兜嚟兜去啦。如果認真兜，我諗4至5個鐘真係可以玩你成大半日㗎。咁而家我哋咧就沿住呢條路咧，就行翻出去睇下要打車啦。我驚都開車就麻煩啲啦，係啦。咁轉頭再見啦，拜。好啦，鏡頭一轉咧，我哋就翻酒店瞌咗一瞌，而家已經係6點幾啦。咁我哋咧就再度打車去呢個金榜牌坊嗰度行嘅，咁嗰度都有啲商店啊，啲古建築啊，係啊，枕住都係古建築噶啦。係架車應該都差唔多到噶啦，轉頭再見。哇，好眼瞓我差。金榜牌坊位於順德大良金榜區，係順德老城區嘅核心文化地標之一。呢度係以百年盛傳嘅金榜牛乳聞名，由金榜牌坊至金榜上街，全長有1.1公里。上街兩旁都係賣一啲順德地道小食同手信，有雙皮奶、牛雜、薑撞奶，仲有啲糖餅等等。感覺有啲似台灣嘅狗瞓，但當我行咗2-3個字之後，我發覺好多鋪頭嘅類別都係千篇一律，不斷重複又重複，都係嗰啲小食同商店，所以感覺上係差少少。不過有樣嘢都唔錯，行到尾竟然無縫連接華蓋路步行街，非常方便。
如果大家第一次嚟嘅話，我建議由金榜牌坊經金榜上街，再行去華蓋路步行街，咁嘅安排體驗就非常之滿足啦。飲咗未㗎你？飲咗。好啦。波睇到。呢邊啊？有咩啊？仙女啊嘛，咁樣咯，你都玩到㗎呢個，嚇？係啊。